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下我一啲投機以外嘅投資啊，就係美股啦。咁先講下啲成績先啦。2年來就大約未去到1倍嘅，係啦，咁就96% 左右。咁 year to date 咧，其實都有成32% 㗎。我自己係形容都唔差㗎，係啦，唔差㗎啦，係好好啦。因為一個冇乜點睇美股嘅人去做一個投資係幾好嘅，係啦，我自己形容係唔差嘅。咁但係好唔好唔係自己講㗎嘛，係啦。咁我哋有啲對比就會更加客觀少少啦。咁我自己咧就會用呢個QQQ 同埋 S&P 500係啦，呢兩個指數去做一個對比，咁到底係做得好定係唔好啦？咁QQQ 嘅回報啦，咁 year to date 其實都幾好㗎，係啦，就23%係啦，咁我比較高少少啦，係啦，咁但係佢 overall 嚟講咧，其實3年咧就有124%，即係平均每年有40%，都其實幾癲嘅。所以我成日都話美股其實就唔同我哋之前我自己玩開嘅黃金啊，或者係一啲外匯啊嘅短炒投機為主。其實最緊要係買啱個大方向，食正個牛市。咁喺熊市嘅時候，而你又知你自己買緊乜嘢嘅時候，其實買美股都幾難輸錢嘅。當然，如果你話我每一隻股票都要去研究，都想揾一啲爆升股嘅話，咁可能有少少難度啦。咁但係我自己喺美股嘅世界咧，其實就相對簡單嘅。係啦，最主要都買一啲大型嘅股票、大型嘅指數為主嘅。咁所以對我嚟講，32%嘅今年跑贏個嘅科技板塊啦，QQQ 嘅話，其實我自己係收貨。咁當然仲有成今日12號啦，仲有成18日嘅時間。咁希望我唔會再跌翻落嚟啦。咁但係 overall 直至今日我係 OK 嘅回報啦。咁當然咁三年就124%啦，係啦QQQ。咁 VO 其實都唔差嘅。你話我真係擔心太集中嘅，唔想信 AI，唔想信科技嘅，咁淨係相信美國最大個500間嘅科技所以500間嘅上市公司最大個500間，其實3年回報都有成80%，咁每年有成20幾個 percent 回報，咁仲想點啊？係咯，乜都唔使做，淨係投資落去度啫喎，咁係非常之滿意嘅。咁係啦，咁呢兩個選擇我自己都私人推薦啦，一定要去買啦，係啦。咁當然ETF 咁都有佢嘅個好處，有佢嘅唔好處嘅。有機會再同大家開條片去再講下，咁到底個盲點喺邊度啦？係啦。咁5年啦，5年嘅回報都非常之靚仔啦。咁 QQQ 咁都有成接近114%。反而冇3年咁高，即係證明之前係有回落過啦，係啦。咁但係都係嗰句頭先話齋，只要個方向啱，繼續去買佢，咁其實就冇乜太大問題。所以對我自己個人嚟講，今年就其實係收工㗎啦，係啦。咁當然就下一個話題就係我而家呢啲係帳面值嚟嘅啫，係啦，未 cash out 嘅，未去到真係 take profit 嗰日，都未知道到底係個成績係點樣嘅。咁可能呢個零兩個星期我會 take 少少 profit 啦。咁美股其實係不能夠長期清倉嘅，不能夠長期零倉，唔留喺個市場上邊嘅，係會瀨嘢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另一個學問啦。咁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下，咁到底點樣 take profit 係比較好少少啦。咁係啦，咁但係係咯，起碼截至今日係開心下先啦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都喺美股嗰度又好，投資又好，投機都今年都有個好好嘅成績啦，係啦。咁 anyway 今日就到呢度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呢段片啊，有緣再見啊，下段片見啦。